有間咧就係食呢啲章魚燒同埋魚仔餅喎，熱辣辣咁樣，4900 croissant，好似幾好食。係啊，試下咯，4900，好啊。佢原來係有5種口味嘅，咁我哋就嗌咗紅豆啦。咁佢而家整緊俾我哋，一個就4900，兩個8900，即係買兩個抵啲。幾近你個？隔離過嚟呢度裝修。隔離有呢個買咗未啊？藥果買咗，有蜂蜜雪糕，我哋等緊佢，好快應該。我揸住有600蚊先。thank you。好，買咗啦，我哋可以試下好唔好食啦。爸爸嚟試食啦。咩味啊？咩味？紅豆。你有冇紅豆啊？佢好味，好味，因為佢係寫住係croissant，咁應該係即係佢個皮係會好似嗰啲叫咩牛角包嗰啲。哇，好正！